各位朋友，落報我唔講長嘅時間又到啦。我係余榮讓，身邊有鄭仲輝。係，阿宇常你好。輝哥你好，大家好。我麻麻地，有啲咳咁樣嘅，今日先起嘅，唔知點解啊。咁啊，而家都想講一講啦。澳門現在有一笪比較大嘅土地，係面積去到約莫係40,000平方公尺，就是、日院球場嗰個原用地，就睇下點去新嘅使用，即係包括。平地嗰度點用？地底又點用？上蓋又點用？咁啊，大家俾啲意見啦。社會上咧最近咧提呢個話題，其實提咗好耐嘅啦。呢個話題係喺九場去年話收翻嗰陣咧，大家已經醖釀緊講呢個課題。咁呢個課題裏邊咧，當然啦，來自唔同嘅界別嘅人，尤其是咧即係同佢哋貼身關係有問題，或者係有關係。嘅團體或者人士咧，這個好正常，即係譬如你教育界嘅會睇教育設施啦，體育界會睇體育設施啦，啊，即係其他嘅即係平民百姓啊，可能會睇下個交通設施啦、公交設施啦。咁呢笪地咧，即係大家都抱有一個好大嘅期望，大家都有個好處啊，就冇人諗將佢攞嚟用商業用途。大家都好希望咧，呢度咧能夠令到佢哋自己關心嘅事情咧。在呢幅地嗰度咧，可以舒緩到或者幫助到。嗱，我就認為咧，而家啱開始，咁啊一張白紙啊，唔好已經定咗話，誒呢啲唔得嘅，嗰啲唔得嘅，一路大家講，唔得咧就公眾講，唔好話政府講話唔得。嗱，譬如話啊，整蓄水池，公眾可以話唔得，政府唔好呢個階段話一定整或者唔整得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另外其他啲嘢都係啦，會唔會喺嗰度嚟搬咗學校個嗰度咧，因為有幾間學校又開用地唔係幾好，咁我就覺得先諗下嗰啲填海地先，因為現在有地方做緊教學嘅咧，佢冇嗰個迫切性啊，你都可以諗，就睇下邊樣嘢優先咯，係嘛？體育嗰個就應該優先過係教育㗎啦，因為體育用地對澳門嚟講好重要，包括有啲人佢唔係讀緊書嘅，佢可能都要活動一下，所以體育嗰個面係廣啲嘅。我覺得嗰個狗場嗰度咧，我哋即係唔好犯咗一個毛病，叫做盲人摸象，大家就摸一筆，咁啊跟住咧就即係咁繼續再講嚇。其實我自己咧亦有傳媒都問過我呢個問題，但係當時我咧就真係未有一個比較成熟嘅諗法，真係未摸到一象。你只象都未見到，冇話摸到，只象離開我好遠。咁咧，但係我最近咧，我即係自己再思考下咧，就覺得就話，我哋呢個九場嘅用地咧，首先要去考慮一啲不可缺或缺或者不可替代嘅嘢咧，喺嗰度做，有可以替代，可以咧慢慢去搞嘅。嗱，譬如你好簡單講，嗱，好多人家我就攞一個裏邊有人提出嘅。課題我講就係個蓄水池。嗱，蓄水池大家都知道，我認為要研究嘅。我唔敢話，我認為一定要建。因為以往係我好早期提要建蓄水池。咁如果你話北灣可以起咧，呢度都起係唔矛盾嘅。一個地底係任你去劃嘅。因為學校咧，其實咧喺邊度起咧都可以起嘅。當然你去到九澳起嘅太遠啦，不但九澳都有學校啦，當然咁咧，所以咧個學校咧，佢唔係必須要喺呢個位置。嗱，你要咁諗，現時嘅學校咧，喺唔同嘅地方都好啦，佢係獲得教育暨青年局去檢查過，係啱規格嘅。因為政府對補習社都有要求，同我對學校，佢唔係喺個爛融融嘅天台屋嗰度嘅，所以我覺得個緊迫性就唔係強嘅，仲有幾笪嘅填海地段啱啱。咁另外咧，醫療你可以諗嘅。雖然附近有個衛生中心，但你可以想埋，如果將個衛生中心搬過去，原來衛生中心可唔可以獨立啊？或者單獨咧？我唔敢講獨立，驚人鏟我啊！單獨立嗰兩個字夠，搞一個政府嘅綜合服務大樓得唔得咧？細細個就得噶啦嘛。嗱，我啱盞燈嗰度都有一個啦。係，我啱啱講咧就不可或缺嘅啦嚇。譬如話，寫我就誰屬嘅啦嚇，即係我唔起喺呢度咧。就起不到呢個作用。嗱，啱啱我講嗰兩樣啊，蓄水池啊喺呢度
係咪呢個地方適合，同埋呢個地方有條件。第二個咧就講交通，你其他嘅嘢咧係同交通咧係冇咁話，一定要喺呢個地方建咧先可以解決呢一執嘅交通問題。呢啲咧係好，即係係要喺一定要喺呢個地方。嗱，交通啊兩樣嘢通常，一個就停車場，一個就樞紐，係咪？係呢兩樣啫，嗱，唔會有第三樣噶啦。尤其是喺個樞紐作用嗰度，你話你將個樞紐起喺 A 區得唔得？梗係得，就咪疏解 A 區嘅交通咯。你嗰度咧係一個好好舒緩啊，我哋嗰個關閘嗰個壓力呢樣嘢嘅。所以我就講，即係呢個地方咧就話，我哋要睇一個長遠嘅規劃。啱啱加埋我個不可即係或缺嘅嚇，呢兩個條件咧係我哋考慮呢度做乜嘢。因為咧，我哋再個嗱，當然話你話誒唔好起乜嘢，唔好起乜嘢，呢一班嘅利益既得者或者係呢一班學者同呢個範疇有關嘅人咧，佢梗係嗱最緊要對你非議嘅，唔好納有啊！啊，即係就算唔係話匆匆忙忙好趕，嗱唔好搞到一個就輕軌啊，拖太耐，另一個咧你都可能幾乎唔記得咗。望下有個體育館嘅，而家可能你都唔記得咗啦，係嘛？唔係佢話起翻，話起翻，喂，拖咗幾多年啦？咁你日遠如果咁拖下拖下咧，即係拖到咧，可能你同我死咗都未見到個形出嚟，都唔記喎。唔係咁都好，保留翻呢個日遠，大家仲有集體回憶耐啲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大家係當然啦，我覺得每一個即係嗰個建議做乜嘢嘅人咧，我覺得即係我都對佢哋係，但我又聽有啲人咧。是盲目反對的，你不做研究，不想個可行性，你是沒理由這麼容易出口述就去反對的，是吧？所以先聽別人的意見，我可以不同意某一樣東西，不同意得來呢，我講我的理由，你講完理由，那我就服你嘛。所以現在政府呢應該是怎樣做法呢？不過我又是有點擔心這個這樣的計劃呢，又是跟公務運輸範疇有關的。你公務運輸範疇已經好多嘢搞噶啦，咁而家就變咗又整多一單出嚟咧，啊整多一個項目咧，咁我就而家真係都好頭痛，即係你啱啱個擔心咧，有啲人都係我嘅擔心嚟，唔知幾時搞掂，做唔切啊，唔知幾時搞掂，做唔切啊，咁所以咧即係，但係孤物論點都好，你今日搞得掂也好，聽日搞得掂也好，反正咧寧願用多少少嘅時間去。真正去研究嗰、那個整個計劃啊，就好過倉卒了事啊，交功課形式咁就最弊嘅。近年啲學校咧，即係本來係好舊啊，後屘起過就起得幾好啊，包括你見到聖德蘭學校啊，青州小學啊，係嘛？嗰啲都係全新嘅。咁我覺得有啲有條件嘅，政府要幫佢翻身，即係趁一個期啊，譬如六月。咁起過佢六月或者甚至五月底，將最尾嗰啲課堂有時咧借用第啲地方，即係可以騰出嚟等佢起咗佢。然後咧即係將新嘅就俾學子一個好嘅環境咁樣。嗱，我諗咧現在咧好多教育界嘅人士提出呢度做多啲學校咧，站在佢哋嘅角度，我覺得係啱嘅，因為改善永遠都係一個從事呢個行業或者呢個界別嘅人。嗰、那個使命嚟嘅嚇，嗱，至於中學，如果話佢個環境唔係咁適宜，我都希望唔好隨便打呢九場嘅用地。你可以將來係咪遷去新區咧？因為中學咧個十零歲人咧，佢坐巴士冇問題。以前都學校得一間嘅，聖心聖羅塞，往往啲人好遠嚟都讀嘅。類似中學當時，澳門半島得個十平方公里唔係問題嚟嘅。啱啱我嗰段咧就未講曬，即係話教育界嘅人士咧，即係想改善佢哋嗰個教育嘅環境、教育嘅質素啦。即係我覺得喺佢哋嘅角度係啱，但係咧我就睇翻轉頭，啱啱不可或缺，同埋佢哋咧教育界啲咧可以喺其他地方咧都可以有個合適嘅地方嘅。啊，譬如我哋真係咧 A 區填海 A 區係永遠解決唔到而家呢個筷子機嗰個交通問題嘅。如果你話係咪起咗間學校喺A 區就會就太遠去啲學生翻落咧？其實澳門都好細嘅。如果你泊咗個車喺度，
行去過關都唔係太遠嘅。係啊，你可以接受。因為你一條直線去咧，而且佢地下任你發展嘅、嗯。其實澳門咧係好應該咧係思考多啲喺我哋個地下嗰度點樣去做文章。嗱呢樣咧，我係想咁樣，我就有啲責怪咧。嗰、那個宋玉生公園咧設計得唔好。嗯。如果將來嗰度地底可以充分利用。攞埋地下做過馬路嘅系統，咁、嗯、變咗唔使喺路面度過馬路你講緊嗰個咧，亦係一個敏感嘅話題。不過唔係我哋今屆呢，唔係呢個今次嘅節目裏邊，就係、是、馬來西亞碧桂園啦。碧桂園上面係冇車行嘅，全個碧桂園大多數咧嘅交通都係個地下去嘅。咁所以點解一個碧桂園係三分一嘅澳門咁大嘅？其實唔止啦如果起好曬。他哋現在已經係規劃咁樣，當然他由冇到有嘅規劃是比較容易。咁點解澳門我哋唔利用翻我哋地下嘅資源，解決咗澳門而家係好難解決嘅地上解決唔到嘅嘢咧？好，咁啊諗下佢嚇，諗下佢。多謝輝哥。